今日教會慶祝聖斐理伯同聖雅各伯12位宗徒之中嘅2位嘅瞻禮，就正如好似今日喺福音之中，斐理伯叫耶穌將佢揭示俾自己好更加認識佢。耶穌話俾佢聽：你時常同我一齊，你見到我所做所講嘅一切，唔通你都仲唔明白咩？所以耶穌揭示佢係道路、真理、生命，使到佢嘅門徒能夠真正咁明白佢哋所追隨嘅主所啟示嘅一切。因為佢好清楚話，父喺我內，我喺父內，佢兩者係分唔開。但係斐理伯冇辦法明白，亦都唔清楚耶穌所講嘅一切。同樣我哋學咗嘅道理，好多時我哋都係水過鴨背，唔係十分清楚。不過重要嘅係我哋點樣能夠真正咁全心全意咁信賴